會計部阿輝已經有晒所有嘅數據㗎啦。而家情況點啊？安小姐啊，經過呢幾日嘅減價戰咧，我哋已經見到成效啦。我哋嘅銷售量咧已經急速上升，冚過大興啊同埋其他嘅食米，穩佔銷售榜嘅榜首。Good。安小姐，不過而家我哋目前賣出嘅價錢咧，已經低過我哋嘅成本㗎啦。咁咪即係買一包要蝕一包，咁樣落去唔係辦法㗎喎。同埋咧，我仲收到消息啊，叉叉同埋大興喺超級市場買緊我哋啲米。佢哋唔係諗住重新包裝過我哋啲米，然後賣出去咁衰啊嘛？我哋咁樣無了期割頭式減價係咪真係行得通㗎？我怕冇幾耐咧，公司就會乾塘啦。我哋會乾塘，人哋都會乾塘嘅啫。而家係擺到明係大家玩一鋪話事啤，大家都係二仔底㗎啦。咁啊睇下邊個細只係煙啤撐到尾，咁咪贏。冇錯，我哋乜嘢都可以輸，但係個勢就唔可以輸。呢一場仗一定要打落去，直到打贏為止。不過咁啊，大小姐，叉叉條數咧就快要找㗎啦。咁樣落去，我怕我哋唔捱得幾耐。冇錢咪喺其他地方度 cut cost 咯。而家我哋要慳翻啲錢嚟打仗，凡係人工高過5萬蚊嘅都要炒。邊個話要炒人魷魚啊？安生，我將公司交俾你，你就3番4次咁失誤，次次啊都要揾人同你孭鑊。爹哋啊，我哋而家打緊仗啊，大敵當前，係咪應該當機立斷啊？你叫得我翻嚟，你就要信我，就要俾權我做嘢。點解你一次又一次都去 ban 我啲嘢？我就係信錯咗你咯，我以為你有本事先叫你翻嚟啊，接手公司嘅嘢嘅。我大學未畢業，我就自己一個人出嚟讀啦。我從來都冇使過屋企1分1毫，呢啲唔係叫我本事啊？呢啲唔係叫我本事咩？呢啲咧就唔係叫做本事，你呢啲先至係本事。咩嚟㗎？你同呢個男人有咩關係？男朋友。仲有咧，佢係外國華僑，40歲，係有老婆嘅，不務正業，專呃女人錢。我亦都唔知道幾時利用你嚟勒索我哋。爹哋，你個私家偵探都幫你查到幾多嘢啊？不過有一樣嘢你唔知㗎，我有咗佢 BB 啊。咩話？不過第二日落咗咯喎。就烏煙瘴氣。我覺得呢個男人係真心愛我嘅，爹哋。我唔該你唔好喺度抹黑佢啦，好冇？你真係無藥可救啊！你唔配做我個女啊！你從來有冇當過我係你個女啊？你就爹哋你做咩啊？爹哋你唔好嚇我，爹哋啊！多大姑啊，我爹哋點啊？安生啊，你係咪受咗咩刺激啊？吓，佢咪有乜嘢啊？頭先我同佢檢查過，佢有啲血壓偏高嘅，不過其他冇乜大礙嘅。但係為咗安全起見咧，我建議留院觀察幾日。記住啦，佢心臟唔係太好嘅，唔好太過刺激佢。OK？哎呀，你明知道自己心臟唔好啊，做咩咁激動啊？家姐啊，你頭先喺 office 嗰度同爹哋傾緊啲咩啫？係咯，你哋傾乜嘢啊？傾到爹哋暈倒噶，你講嘢啦！你哋翻出去先，我同2個uncle傾偈。3位董事叫晒我哋嚟，究竟有啲咩事啊？所有人都到齊啦嘛？到齊㗎啦。安生一件重要嘅事項咧，要我同大家宣佈嘅。安生決定食家米業 CEO 嘅位暫時懸空，所有嘅事項由董事會集體決定。暫時懸空？咁我家姐佢做咩啊？安小姐由即日起離任 CEO， 職銜改為林木森先生嘅助理。又做我助手，我已經有2個助手。即係我做 CEO 嘅助手嘅助手嘅助手啊 ！What a joke！ 呢個係阿安生嘅安排。大公司唔可以太耐冇 CEO 嘅喎。咁爹哋有冇話揾啲咩人嚟接任啊？安生嘅意思話，食家 CEO 呢個位係有能者居之，唔係一定姓安嘅人做嘅。即係話任何人都可以競爭 CEO 呢個位。哇！做乜走晒㗎啦？阿妹點啊？好多嘢做，仲未走得？唉，真係成無頭不行啊！你睇下冇咗個 CEO，當堂冇晒士氣，全部撇晒㗎啦。所以我話咧，一間公司嘅靈魂人物咧就係 CEO 啦。睇
睇嚟都要盡快揾個 CEO 翻嚟睇住間公司坐陣先得嚇。喂哥啊，你話邊個最有機會坐 CEO 呢個位啦？哦，咁話時話，難得而家食家話坐 CEO 嗰個位嘅人唔需要姓安，咁我睇嚟睇去都係得3個人選嘅啫。邊3個啊？第一個安心寶，但係尋日俾人燉完冬菇之後咧，你咧今日全日都冇出現，咁即係無心戀戰棄權啦。咁第二個梗係 Johnny 啦。Johnny 嘅最大優勢除咗姓安之外，佢冇樣嘢識嘅。咁第3個咧？你啊，阿妹我計過噶啦，你阿哥我有50%嘅勝算噶。我入行內資歷深厚，經驗豐富，人際關係又好，睇勻全間公司最有實力嗰個咪我咯。我就覺得仲有第4個人選，佢就係麥提爽。麥提爽，麥提爽呢個人都唔知形容佢掂定係唔掂。大小息嘅紅海戰術咪佢教嘅咯。係啊，而家血流成河，一片紅海啊，變埋死海添啊！我就覺得佢唔係咁簡單啊！你都知佢份人啦，古古怪怪咁樣，成日出埋啲怪招嘅。嗱，好似冇乜嘢咁咧，其實有後着嘅。你有冇聽過黏魚啊？咩魚嚟㗎？唉，總之咧，佢呢排係中意質低人，然後就幫人彈起。上次係咁樣整阿 Johnny，今次係咁樣整阿大家姐。哎呀，呢一啲橋啊，你大佬大把有得出賣啦。就算佢真係出招啊，我咪出招同佢困過咯。咁啊係嘅，我諗佢都唔會同你爭啊。佢份人咁死懶啊，佢都唔中意做嘢嘅，俾個 chair 問佢，佢都唔做啦。所以阿哥，我支持你嘅。多謝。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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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。紅海戰略就係鬥平鬥賤，鬥贏咗都半身不遂噶啦。安心寶由岌頭行紅海呢條橋咧，已經注定咗佢一定要出局噶啦。其實我係冇做乜嘢。而家邊個做 CEO 就係睇下邊個可以諗到一條有無限商機嘅南海戰略。係，你覺得喺呢間公司裏面，除咗我，有邊個可以諗到啊？係，逐步逐步嚟。第一步，我做 CEO；第2步，搞掂食家；第3步先至交俾你。OK？Thank you。我都唔想係你逼我。阿爽啊，你又話帶我哋見識下咩係南海，嚟餅鋪做咩啫？係咯，你肚餓啊？冰皮月餅唔該，你嚟。唔好意思，俾少少時間我整個頭。喂，唔好整頭髮啦，傾嘢緊要啊！唔使好耐，10分鐘。冰皮月餅喺1989年就發明咗，當時咧簡直係一個好恐怖嘅現象。冰皮喎，啲人諗點食啊？點知道非常之咁受歡迎。而家冰皮月餅係月餅市場嘅40%，每年仲遞增緊。以前月餅多數係嚟送禮，但係冰皮月餅出咗之後咧，多咗好多口味，好多人就買嚟自己食，市場真係擴大咗好多喎。仲有好多後生仔女買咧，唔怕老土又唔怕食到悶。呢個就係廣闊無邊嘅南海。南海講來講去，最緊要就係創新價值。咁你又唔使同人鬥，唔使同人鬥平，因為你有自己嘅一個市場。冰皮月餅係咁，10分鐘理髮店亦都係咁。哦，10分鐘理髮店就係另一個南海。但係呢盤生意喺日本興咗好耐噶咯喎。係噶，最初係喺東京個商業區度吓，啲人發明出嚟俾啲藍領，即係啲男性嘅白領。喺食 lunch 嘅時候咧，都可以10分鐘出嚟剪個髮。由於淨係剪髮咧，個 cost 好低嘅噃，所以咧而家做到全世界好多 franchise， 大生意嚟啊！睇唔出幾十蚊一次可以賺大錢喎。只要睇得出個南海喺邊，我哋就唔使同大興喺紅海嗰度鬥啦。姑娘啊，我爹哋個情況點啊？放心啦，其實佢嘅病情已經穩定咗，自己有自信先得㗎。其實而家係探病時間，你可以入去睇下佢。唔該。夏小姐，點啊？你哋兩個嚟揾我爹哋咩事啊？其實老公啊，不如你幫我買啲嘢飲先啊。我可以買啲嘢俾你哋飲啊。
安小姐啊，我都無謂兜圈啦，我想你支持我老公做食家嘅 CEO。你講嘢都幾直接噶喎。我唔想嘥你時間啊嘛。 No。安小姐啊，你坐翻低先啦，你聽我講啊，你坐翻低先啦。其實咧，而家你最心急咧，都係做翻 CEO 個位啫。阿 Sam 幫到你噶。點幫？我聽阿 Sam 講咧，而家你爹哋咧對你失晒信心啊，你想翻身都幾難啦。而家你最需要咧就揾一個人代你坐 CEO 個位，而呢個人咧就係阿 Sam。阿 Sam 不嬲都唔係我啲人。呢個唔係問題，只要你一點頭嘅話，阿 Sam 啊為你做乜都得，為你賣命都得，因為我敢寫包單。點解我要信你？好簡單啫，而家我哋企埋同一陣先。CEO 呢個位咧，而家最大機會就係你細佬做，而佢身邊有一個超勁嘅麥提爽。如果你唔同我老公合作，食家好容易俾佢哋兩個玩晒噶咋。乜你想咁咩？況且啊，我老公不嬲都肯做 CEO 噶嘛。如果你肯推佢上位啊，佢肯定對你忠心耿耿啊。咁名義上咧，佢就係 CEO， 實際上咧，你就係揸 fit 人啦。咁對你對佢都好啊。你細佬身邊有麥提爽，你啊都需要個阿 Sam 咯。我買咗3杯咖啡啊，唔知啱唔啱咧？大小姐，老婆，唔該，老公。大小姐，我老婆講嘢咧，可能係直接咗啲。其實咧，直接啲好。你想做 CEO？OK。好。上次我哋割喉減價咧，搞到成個海都紅色，但係南海就唔同啦，可以揾到咧好廣闊嘅生存空間。咁即係點啊 ，Johnny？即係開拓一啲新嘅營商機遇，將米業市場拓展，開闢一啲新嘅產品，咁就會有新嘅商機、新嘅天空。我哋而家傾緊啲好實質嘅嘢，唔係就咁一啲概念大過就算㗎。其實我覺得咧，米就好簡單嘅啫，咪就係食咗落肚，可以飽，可以暖胃咯。如果係咁簡單，點解食家要賣咁多種米咧？但係咁我哋而家打緊仗喎，我哋邊有咁多時間去研發啲新嘅產品咧？就算俾你哋研發得到啊，到時我哋俾大興同埋呢度打到殘啦，嗰陣時食家米業要改名做輸家米業㗎啦，係咪？嗱，其實咧，我哋而家點拗都冇用，因為我哋根本冇一個可以話到事嘅人。CEO 而家呢個位冇人坐，我覺得呢個先係最大嘅問題。咁啊，安小姐係咪建議暫時由你頂翻上去做住先？唔係，我同 Johnny 都坐過呢個位，我哋兩個都唔適合，我哋兩個都做過好多錯嘢。我覺得咧就應該揾一個經驗豐富、人際關係又好嘅人去坐呢個位。我留意咗好耐噶啦，我哋全個食家只有一個人，呢個人就係阿 Sam。麥生，你點睇？照咁講咧，我都認為阿森哥係非常之適合做 CEO 嘅，恭喜晒！多謝，恭喜晒，真係多謝，多謝，恭喜晒！啊！